早晨啦，我哋今日咧嚟到 Gus 嘅第四區 Lands 呢一度咧係一個新舊匯聚嘅一個區嚟嘅喎，有兩個大型嘅樓盤咧興建緊，一個咧就係 Smart City，另外一個咧就係 Land Park。咁我哋一間會去呢一兩個地方睇下啦，可能咧佢仲係有地盤嚟嘅，不過我哋可以睇下周圍嘅環境啊。而家我哋咧先去呢一個區嘅別景點就係佢嘅火車站 OBB 啊，最後呢就會去到旅遊人士嘅景點啦，就係 Cone House 同埋 Muir in Sail。咁我哋出發啦！火車站呢喺奧地利講係好重要，佢係接駁唔同呢個州嘅一個重要嘅交通工具啊。咁但係嚟到火車站，除咗搭火車宿之外呢，其實呢都可以搭另外一個交通工具叫做 S-Bahn 嘅喎。咁 S-Bahn 咧主要都係俾你去翻同一個州啦，咁但係咧佢就比較遠嘅一啲地方啊，其實咧都可以搭翻呢一個電車噶，咁但係咧搭電車咧就可能要熬咧成半個鐘頭，搭 S-Bahn 咧就只係需要可能5至10分鐘，咁咪個個都會搭 S-Bahn 咯。咁又唔係嘅喎，因為咧 S-Bahn 雖然佢係快啦，但係佢就比較疏嘅。咁如果你住翻喺呢個火車站附近，就可以夾翻個班次啦，咁就可以慳翻好多個時間啦。咁而家咧未見到有啲咩 S6 啊、S1 啊、S7 啊，咁 S 字頭嗰啲咧，主要就係個頭先講嘅 S-Bahn 咯。咁佢都會去得比較遠嘅。喺奧地利咧，基本上好多個 supermarket 咧喺星期日咧都係唔開嘅，但係呢一間喺呢個火車站嘅 SPAR 咧，佢星期日咧都開嘅喎，但係佢唔係24小時㗎。咁火車站佢嘅交通就梗係好方便啦，有巴士啊，有電車啊。咁但係呢度啲人呢，好多時都中意踩單車嚟到呢度轉佢哋嘅唔同嘅交通工具㗎喎。所以呢，呢度會有啲俾你擺單車嘅架啊，你睇下多到呢要擺2層添啊！咁喺呢一度呢，當然會有好多唔同嘅酒店啦。咁始終都會有遊客嚟呢度噶嘛。咁啊，但係我哋行過對面街呢，基本上呢就係一啲住宅嚟噶啦。喺 Lands 呢個地方呢，我覺得係比較多呢土耳其人住噶，咁佢哋都中意聚居喺呢個區啦。咁我覺得都好正常，就好似呢我哋香港人移民去到英國呢，都慢慢呢有一個即係香港城咁樣。咁我之前呢覺得其實做乜要聚居呢？即係冇咁嘅理由。但係最近呢就發生咗2件事，令到我覺得其實聚居係都幾方便，因為始終呢唔同地區嘅人都有唔同嘅文化生活嘅即係習慣。咁我發生過2件事呢，一件呢就係關於住喺我屋企樓下嘅，住我哋樓下嘅鄰居呢，就話我哋呢好嘈喎，夜晚黑。咁我問佢其實係咩嘈親佢呢？咁佢就話我哋嘅腳步聲。咁我就覺得咁唔通我喺屋企唔通唔行路咩？咁其實就係因為我哋嘅生活習慣呢，就真係好唔同。咁奧地利人呢，佢哋就比較早瞓覺啊，跟住好早就去翻工，跟住比較早就放工。佢哋生活習慣就係早睡早起。但係對於我嚟講呢，我就比較晏啲瞓。其實我已經喺香港嚟講算早噶啦，我12點鐘到就會瞓。瞓之前去下廁所係咪？行去廁所都好正常啫。咁但係我哋嘅腳步聲就會嘈親下樓下咯。咁而另外一個事件呢，就係發生喺樓上嘅。我嗰日呢，就係衰，我知我係我自己衰。我嗰次呢，就整緊一個蒜蓉豆豉落去炒啊，諗住蒜蓉豆豉炒啲肉片咁樣啦。真係好大味道。佢哋就走嚟問我哋發生咩事啊？咁我就話其實我哋呢煮緊飯。咁佢就佢覺得好奇怪，點解我哋煮飯會咁大陣味嘅呢？咁之後呢，佢哋都揾咗一啲人呢上嚟我哋屋企度，即係調查下。咁其實點解我哋即係會咁大陣味會傳咗上去啦？咁佢哋就
喺我哋屋企放咗啲煙喎，咁啊發現咧，其實啲煙咧係會谷翻上去樓上嘅，咁即係話其實嗰個建築其實係本身係會漏啲味上去。咁我除嗰次之後咧，其實我已經冇咧，唔夠膽咧再煮啲豆豉啊啲大味道嘅嘢。但係始終我哋都會即係中意有啲薑啊、蒜頭啊爆香佢先炒嘢噶嘛。咁所以唔同嘅生活習慣咧，就真係要。即係要改下咯。咁如果聚居嘅話呢，咁大家嘅生活習慣比較相似呢，就會冇咁容易有呢個衝突啦。我而家企緊呢一條橋呢，就係最早連住 Innerstadt 同埋 Land 嘅地方啊。咁其實呢，最早發展嘅呢，就係呢個 Innerstadt 啦。咁但係當佢住到即係好多人啊，冇地方住嘅時候呢，慢慢呢啲人呢就移居到出嚟呢個 Land 嘅地方喎。咁係之前呢 Innerstadt 咧仲有一個 gate 啦，同埋一個圍城㗎。咁而家當然就拆咗啦。咁我哋睇下，其實我覺得兩邊呢，佢哋個建築物嘅風格呢都好唔同㗎。咁點解我會話 Land 係一個新舊匯聚嘅地方呢？其實因為 Land 頭先講啦，基本上都可以講話係加第二個開始發展嘅一個區啊。咁所以其實佢應該係比較舊嘅區嚟㗎。又正正係因為咁啦，所以呢政府都特登去再建設翻呢一個區啦。咁所以呢，就起咗呢個 Kunsthaus 啊。咁呢個美術館，現代美術館，咁其實個設計師特登整到佢咁嘅樣呢，等到大家發揮個想像力啊！有啲人呢就覺得佢好似一個細菌啦，有啲人呢就覺得佢係一個外星人啊咁樣。喺個 Kunsthaus 隔離呢，就有一個叫做 Muir Insel 嘅一個建築啦。Insel 就係一個島啊，喺 Muir 河上面嘅一個人工島啊。哇！今日好好彩啊！呢度有個市集啊，可能今日星期六呢，有個市集喺度賣嘢，我哋睇下啲咩買咯。哇！呢個龜殼係咪真㗎？由寬州嗰邊呢，一路行過嚟呢，就會去到呢個 Landplatz 喎。我好中意呢度㗎，因為呢，佢有好多細細嘅鋪頭仔啦，同埋有一個佢哋叫 Audimatt，即係嗰啲好似街市咁樣。咁我哋可以買到一啲比較新鮮嘅菜啊，同埋呢啲肉㗎。咁同埋呢，佢呢度好多即係唔同嘅細鋪仔啦。咁我可以食到啲咁平啦，又好味啦嘅當地啊，即係本地嘅食品啊。如果你哋嚟呢度旅行呢，千祈唔好錯過呢一度嘅炸雞。呢一個嘅炸雞呢係好好食㗎，你睇下幾多人排隊。
呢度呢就係賣肉嘅，哇，都好多人買㗎。哇，有蘋果汁，好香啊！真係，我都想食嘢啊！我而家呢個呢係Cecil Samuel 嚟嘅3個9歐，幾大塊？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 Smart City 啊。點解呢？喺 Land 呢個地方呢，有咁多大型嘅基建啊，咁多大型嘅樓盤呢？咁呢就要從歷史講起啊。咁頭先都講啦，咁其實喺 Innerstad 之後發展嘅第二個區呢，就係 Land 呢邊啊。咁 Land 嘅名呢，其實係來自 Anland，即係沿住呢個 Muir 河落嚟嘅船呢，佢哋要上岸要泊岸呢，就會喺呢一個地方啦。而且 Land 呢亦都有火車站啊，所以呢就吸引咗好多人嚟呢度建廠啊，或者 set up 一啲嗰啲工業啊。咁當呢啲工業式微咗之後呢，就留低咗好多荒廢咗嘅廠嘅地方啦。咁政府當然呢就想去活化呢啲地方啦。咁於是呢，就興建呢啲大型嘅屋苑啦。當我哋興建大型屋苑嘅時候呢，佢哋嘅概念就係節約能源啦，同埋希望減少一啲排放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呢度呢，其實係比較密集嘅。咁呢度除咗有住嘅地方啦，亦都有呢個商業用嘅地方，中學啊、小學啊，一啲唔同嘅設施啊。咁希望呢，就係做到啲人喺度住，就喺度返工，咁小朋友呢，就喺度返學，咁就盡量呢，就減低呢個排放量，而且呢，佢哋亦都會用好多嘅即係再生能源啊，好似有5%嘅能源呢，係會由呢個再生能源啦，例如呢個太陽能去發電嘅。咁我睇翻啦，咁其實喺奧地利好少地方咧係會有咁密集嘅住宅㗎，咁所以我覺得佢哋呢度咧嘅租金啊，或者呢個賣價，其實喺新樓嚟講都算平，或者係即係唔貴咯。咁如果係大家唔介意住得比較密啲嘅咧，真係可以考慮下呢度㗎。呢一個呢係佢哋講嘅 Science Tower 啦，咁呢係俾一啲公司去租用嘅。咁佢哋篩選公司嘅方法呢，聽講呢都係需要即係比較環保啲啦，同埋係要奧地利 base 嘅公司呢先可以喺度嘅喎。咁由 Smart City 行過嚟呢邊呢，就係 Land Park 啦。咁 Land Park 呢，而家仲係一個工地嚟㗎，咁啊未入伙。不過大家見到呢，其實佢嘅設計呢，都係用一啲即係比較密集嘅設計啦，俾好多火嘅。但係佢話佢自己好綠化㗎喎。點樣綠化呢？就係呢，佢嘅天台上面呢，會整一啲綠化嘅空間俾喺度住嘅人可以使用啦。咁你睇下。我覺得呢個設計都唔差嘅，咁啊最緊要就係嗰個售價係比較平啊嘛。咁但係呢一個位呢，就冇 Smart City 咁方便啊。Smart City 呢，下邊呢就係6號嘅電車站啦，但係呢度呢，要行過去都要10分鐘嘅，而且呢，如果唔行過去嘅話呢，其實都可以搭巴士啦。不過巴士始終都冇呢個電車即係咁密啊咁方便咯。話咁快呢，我哋就去完第4區咯。咁跟住呢，我就會拍第5區噶啦。拍完之後呢，就會放喺呢度。咁而家呢，就睇住第3區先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